挑戰啊！大家要俾掌聲啊！好啦，100秒嘅 practice round，我望一望先。呢幅圖係，哇，都有啲難度啊！大家睇下，你覺得開心啦？真係喺度砌嘅時候，真係唔係咁容易㗎。有少少似一個倒轉咗嘅 F 字喎，睇嚟。好難啊！好難啊！嗱，佢講就好難啊，但係佢個樣好有信心㗎。大家鼓勵，一齊打氣 ，practice round， 我哋 warm up 下先。嗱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㗎，白，咁我已經去到差唔多一半嘅時間，50秒啦。記住呢個係 practice round 嚟㗎。塔斯你緊唔緊張啊？好難啊！好難，但係佢都好似差唔多砌到咁嘅喎，已經係嘛？嗱，不過咧真係有難度嘅，因為你淨係望住前面嘅 mon 睇住呢個 side view 同埋 top view， 或者可以睇下 top view 都得㗎。哎呀，剩翻20秒，大家打氣好冇啊！鼓勵下佢啦！而家呢個 practice round， 如果佢做得好嘅話咧，跟住都會好順㗎啦，我相信。係咪想放棄啊？塔斯你？好難啊！5、4、3、2、1。哎呀，失敗啊！你哋最想嗰啲係失敗，然之後睇懲罰嗰啲啊！